Hello，大家好，我係 Billy。呢條片我會教大家點樣將你個 game 或者 application 喺個 Android 個 Play Console 嗰度 release for testing。然後我哋就會去睇下點樣可以成功咁做一個 closed testing。要符合 Google 要求嘅12個人連續測試14日。如果你鍾意我呢一類教學片段，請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分享俾你嘅朋友，留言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出片你就會好快知道啦。多謝。我哋依家喺個 Play Console 準備可以 release 我哋個 app 去 testing 啦。首先就 set up 我哋嗰個 testing country 同埋 region， 然後就 set up 我哋個 tester， 加啲 tester， 咁要起碼加12個。咁跟住咧就可以release 個 app upload 上去做 testing 啦。好，我哋首先 select 咗個 country 先。咁個 country 咧就喺呢度 add 嘅 add country。咁咧我建議大家就剔最頂嗰個就全部 country 都 select 啦。如果唔係咧，你揀啲唔揀啲咧，到你 production roll out 嗰陣時，佢又話你冇試過某啲 country 就好麻煩。有兩個方法可以將啲測試者加入你個測試群組嘅。第一個方法就係用 email list。咁你就要揾到 user， 佢哋用 Google 手機喺個 Play Store 嗰陣時 log in 嘅 email list 喎，唔係佢係嚟收 mail 嗰個喎。咁可能有啲人有幾個 email list 喎，咁你問清楚，係 Google Play Store 裏邊佢用嚟 log in 嗰個 email list。呢個方法好處就係你可以保密啦，將啲人嘅 email， 佢哋互相唔會睇到對方嘅 email list。第二個方法咧就用 Google Group 啦。咁我哋互相會睇到對方啦，同埋有一個留言區，佢哋可以喺嗰個 chat room 嗰度互動啊，多啲 feature 咁嘅。呢個就係 Google Group 啦。咁我個人因為要保障我哋啲測試者嘅私隱咧，我就揀咗用 email list 嘅。我哋撳 create email list， 跟住你就要將你嗰個 email address 嗰12個人嘅 email address 用 comma 分割，咁就打入去或者 paste 落去啦。你都可以整一個 Excel 嘅 CSV 檔案去 upload 上去，一次過加晒去嘅。跟住我哋就可以 create 一個新嘅 release 啦。跟住就要將我哋個 AAB 檔案個 application bundle upload 上去啦。咁你揀翻你個檔案嘅位置啦，揾翻個 AAB 檔案，咁就可以撳 open， 咁就會 upload 噶啦。跟住佢就 optimize 緊我個 upload file。我哋打翻個 release name 啦，同埋個 release notes 去完成呢一個 application bundle 嘅 release 啦。好，跟住我哋就揀呢個 test and release 裏邊嘅 release overview。咁咧我哋就會見到我已經整咗個 close testing alpha， 即係頭先 upload 咗嗰個 application bundle 啦。然後撳呢個箭嘴睇下有咩睇先。application bundle。咁咧就揀晒啲嘢啦，然後就 next error warning，error 就冇晒啦，得個 warning， 睇下咩事先。佢揾到一個 outdate 嘅 SDK 檔案，咁呢個咧就要喺 Unity 度揾辦法去 fix 啦，然後再 release 翻個 update。跟住我哋翻去 publishing overview 啦，留意嗰個 changes not sent for review。如果你有 change not sent for review， 你就要撳個掣 send change for review 啊。如果唔係咧，你 production 就會有問題嘅。咁如果你改嗰啲 roll out country 啊嗰啲嘢咧，都係要撳呢個 send change to review 嘅。好，我哋已經做晒要做嘅嘢啦。咁個 app 已經喺度 submit for review 啦。咁咧我哋要等 Google 批准你個 app。開始嗰個 close testing， 即係嗰個12個人用14日時間連續測試嗰個 close testing。咁第二朝早咧，佢已經 approve 咗我個 close test 啦。咁啊，翻嚟呢一個 Play Console 嗰度 check 翻啲 status。撳呢個 Manage Track 個 tester 嗰度啦。咁佢已經咧 show 到 tester 已經可以 join 我個 test 啦。咁咧就有個 link。呢個 link 咧，第一個 link 咧就係去Google 個 Play Store 去 download 個 app 用嘅第一個 link， 第二個 link 咧就係俾啲 user 去撳個掣去 become a tester 嘅，
所以兩個 link 係唔同嘅。咁咧我哋就要整一個 email 同 user 溝通啦，同我哋嘅 tester 溝通啦。先 send 呢一個下邊呢個 link 俾佢睇先，就會 redirect 佢去答一條問題 become a tester 咁樣。佢答咗之後咧，佢就會出現第二個畫面啦，就會俾佢撳去 download 個 app。喺我哋溝通嘅時候咧，話俾測試者聽，千祈唔可以撳下邊四方框框住嗰個 leave the program， 因為如果你一撳咧就前功盡廢㗎啦，所有 testing 都會付諸流水啦。因為會唔夠14日嘅連續測試嘅，咁啊一定唔可以撳，直至到個測試完成咗，再等多好多日，個 app 正式上架，你先可以 leave the program， 然後用正式嘅個上架咗嘅 app 嘅 link 去開個 app 嘅。希望大家明白呢點係好重要。咁去到呢一個 download 個 app 嘅畫面呢，你就可以安裝啦。安裝完之後呢，你就可以暢玩啦。或者 play 啦。遊戲測試者測試嘅時候呢，盡可能要試晒個遊戲嘅所有功能啦，同埋佢嘅死法啦，俾一啲整體嘅體驗嘅意見啦。咁佢可以利用呢個 Google Play 下邊圈住咗有5粒星嗰度俾評語啦，同埋俾星星嘅。佢嘅評語呢會 send 咗去嗰個 developer 個 Play Console 嗰度。同埋佢如果着咗 email notification 咧，都會 send 俾佢個 email 嘅。咁另外咧 ，Google 就要求你要保留嗰啲聊天記錄，你點樣同嗰啲測試者去互動，去解決佢遇到嘅問題，或者接收佢嘅評語嘅。咁如果你用 Gmail， 你就 keep 啲 Gmail 啦；用 WhatsApp 你就 keep 啲 WhatsApp 啦。咁啊，盡可能唔好暴露測試者個名或者 email address 啦，因為 Google 唔需要嗰啲㗎，佢就係你嘅 example 嘅文字就得㗎啦。咁 Google 喺嗰個文件度冇講清楚 user 係咪日日都要上去測試你個遊戲嘅。咁我哋就 assume 係唔需要嘅，因為日日測試都好悶，只需要測試晒所有功能，而唔好離開個測試 program， 即係唔好撳嗰個 leave the program 嗰個掣咁就得㗎啦。我建議個遊戲開發者咧，最好喺個14日之中咧，收到呢啲評語之後咧，就 release 一啲 update， 1-2個 update 就夠啦，去證明你個測試係有成效嘅。因為去到你想 apply for production release 嘅時候咧， Google 就要你答一連串嘅 questionnaire， 其中一條就係關於你個測試嘅。咁如果你冇足夠資料咧，你好難解釋你個測試個成效係點嘅。咁你就會降低你嗰個 Google approve 你去 production 嗰個機會率㗎啦。好，我依家又翻去 check 翻我哋個遊戲測試個 status 先。咁我撳 play.google.com/console， 翻入去我個 login 嗰度啦，我個 development account 啦。咁啊睇翻我個 app 啦，個測試個 app 係叫 Crystal Radio Saves the World， 跟住撳呢個箭嘴就可以入去睇個 app嘅 status。因為未去到 production， 所以 inactive 啦個 production。咁然後你就 show 你個 testing 嘅 track， 咁你得一個 track 就係個 close testing， 係啦。然後咧就有啲 inbox， 咁你日日都要嚟睇下有冇新嘅 issue 要 fix 嘅。咁呢啲就之前睇咗，咁就唔睇啦，係啦。咁如果你想着一啲 email notification 咧，你就喺度着啦，因為by default 咧有好多 notification 都冇 set 嘅，譬如呢個 testing feedback 咧，啲 tester 喺個 Play Store 嗰度撳俾你嘅文字嘅 feedback 咧，佢都唔會 send 俾你㗎 by default， 咁你要着翻 email on 佢先會 send 到俾你。然後咧一個叫 app review， 啲人撳咗星星，佢又唔會 send 俾你㗎，如果你唔着，所以咧最好就着晒佢，咁你就喺個 email 起碼知道有冇人撳咗 review。咁我哋翻返去上一頁先。好啦，睇完 inbox， 我哋睇 production 個 status 咯，即係話你個過程由 testing 去到 production 個過程喎。咁我哋之前 publish 咗做 close testing 啦 ，publish 咗一個 release 啦，即係 upload 咗我哋個 game 嘅 AAB 檔案啦。然後咧就有超過12個人 opt in 咗做 close testing 啦，即係佢哋個個都撳咗個掣 become a tester 啦。然後亦都 download 咗個 app， 然後亦都玩咗第一次啦。咁然後咧第三個過程就係要12個 tester 至少要 opt in 14日，即係佢唔好撳 leave the program。咁依家佢嘅情況咧就係已經完成咗2日啦。
咁我要繼續完成埋剩餘嗰12日都冇人 opt out 冇人撳 leave the program， 咁我就測試過程就成功㗎啦。咁當然啦，中途我要繼續 monitor 住有冇收 feedback 啊，使唔使 release 啲 update 啊，繼續同啲測試者互動啊，同埋記住記錄低嗰啲重要嘅 message， 到時就可以愛嚟作個篇薯仔文答翻 Google 個 questionnaire。個測試體驗如何啊？啲人有冇試清楚啲嘢啊？有冇一啲 feedback 你係 address 咗㗎？有冇 release 個 update 啊？諸如此類9000幾條問題，到時就要靠呢啲資料同記錄去證明㗎啦。跟住我想分享俾大家我點樣同啲測試者溝通嘅。咁我最主要咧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寄咗呢一封 email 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啦。最緊要咧就係有你嗰個 link 啦，即係可以俾佢撳 Become a Tester 嗰個 link 啦。咁就喺個 Play Console 度抄落嚟啦。最好咧就整個 QR code， 等啲人可以方便 scan 到。我就利用嗰個 QR code.io 嗰個免費網站整咗呢個 QR code， 咁變咗啲人用第二個 desktop 睇嗰個信都可以用 Android 手機 scan 個畫面，可以順利入到去嘅。咁跟住又解釋點樣個過程，點樣可以 download 啦，撳咩掣去 download 個 app 啦，逐個 step 解釋下啦。咁就鼓勵啲人用呢一個 link 去俾你嘅 feedback 啦，同埋打星星啦。咁咧亦都預先通知佢可能會有啲 game update 啦，就希望佢哋都可以安裝啦，因為 Google 會睇下有冇安裝晒呢啲 game update 嘅。然後就預先通知佢啦，因為要答 Google 啲問卷咧，迫不得已都要問佢一大紮問題嘅，咁就有8條，咁我自己諗嘅啫。咁啊，關於你個 game 嘅，咁你就個 game 都唔同啦，咁你自己設計翻啲重要問題啦。問得太多就冇人答，所以你要精簡啲咯。咁呢啲就係我嘅 QR code 啦，去撳 Become a Tester 嗰個 QR code 啦，去個 Play Console 嗰度下載或者打 feedback 打星星嗰個 QR code 啦。咁呢個就係個畫面啦 ，Become a Tester 嗰個畫面啦。呢個就係個 link 啦，同一個 link 你可以去 download 個 app 啦。呢個就係安裝嘅過程啦，撳安裝啦，撳玩啦。點樣可以打評語打星星啦？條片講到呢度啦，下一次我哋會繼續講埋點樣可以真正 release 個 game 去 production。如果你鍾意我呢一類型嘅教學片段，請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分享俾你嘅朋友，留言同埋撳下個鐘仔。下次見，拜拜。